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咩咧？就種嗰隻芋頭，係啦，嗱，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嗰隻芋頭係點樣嘅先。好啦，嗱，各位見到呢個芋頭啦，出晒芽就 O K 嘅咯。嗱，芋頭咧，如果你培苗咧買翻去，跟住咧擺喺個膠袋裡面咧，過得2、3個星期咧，佢就標芽嘅咯喎。係啦，咁你標芽就可以種嘅咯喎，咁樣啦。芋頭出咗芽都食得嘅，咁就睇睇各位啦。嗱，唔係所有嘢出芽都食得嘅，例如薯仔又唔食得啦。薯仔如果出芽，千祈唔好食啦咁樣。咁你話有其他種類嘅嘢咧，就茶筍好先食啦咁樣。好多嘢都食得，有好多嘢都唔食得嘅咁樣。大家要查清楚先好食啦。OK，好嗱，咁我種喺呢個地上面嘅。咁呢度呢個水源好正嘅，天然嘅山水。咁我哋係天然嘅種植。好啦，種完咗嘅咯喎，俾大家望一望先近啲啦。近啲就係咁，俾大家望望都見唔到嘢㗎啦，因為喺泥裡面㗎啦，種嗰個芋頭係啦咁樣。依家等待佢嘅茁壯成長。好啦，都係一樣嘅啫。好，今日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推介呢條片，中意食芋頭嘅人睇下啦，中意種嘢嘅人睇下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